分類得唔得啊？知啊，鬼同之後我係八卦，今日咧有請我阿爸嚟做今集嘅主持。第一步先整好個礦洞先，差唔多爛啦喎，大把鐵狗。爛咗咪整個架咯。唔係，我記得我個箱裏面仲有一把。同埋咧，我私底下咧喺度掘礦咧，發現咗不穩定紅石礦嘅用途。好，咁陣間再翻嚟啦，因為阿爸而家喺度補緊啲嘢啦。咁而家阿爸就喺度擴展緊個礦洞啦。啲金一定要挖，啲金好重。冇，先都要睇。啦。好。咁而家呢部分咧，大家睇到都應該會覺得無聊嘅，所以我就揼咗佢啦。咁因為咧目前空間就擴建咗啲啦，所以我哋先整啲櫃桶先。咁20磅都夠啦，夠啦。你整嗰啲板未啊？咩㗎？玩完添，唔夠木啊！上去掘啦！上去攞，上面有堆啊！你整個櫃桶模啊？就冇好似用錯咗，呢啲冇用。好，同埋我將佢哋咧正常嗰啲木炭攞走啊！上邊攞2 set 啊！唔好話攞3 set，橫掂佢咁多木屈劈咗，瞓埋個覺啊！上面，同埋咧，我咧暫時唔好咁唔開和平。嗱，咁咧就係太空幕啊！同埋大家有冇知道咩落樓梯快啲嘅幕？咁好，同埋我啱啱就唔應該整呢一個，唔要，整錯咗。但我哋都要儲住佢先，話唔定之後有用。好，咁我咧係要整呢一個啦，整多少少。我先整一組先。個咩料？好，咁櫃桶咧，係咁樣整嘅，咪就係櫃桶咯。咁啊，整多一個木。好得，做完啦應該。咁整咗一組就多啲啲嘅櫃桶。咁而家佢擺咧，咁我有啲無聊就多。咁因為咧中途啊我哋咧，我而家有啲慢，所以我想整一把好玩啲嘅嘢。咁整啲乜咧？咁佢就需要用到3塊鐵磚，應該話4。
睇下先。幾好玩嘅。睇下先，佢係用到鐵啊。但唔好撳啫，係抌翻啲鐵落去燒先。啲鐵咧，我記得有鐵嘅喎。鐵咧，啲鐵去咗邊啊？度係啊，我攞翻啲鐵啦，攞去燒。咁因為我哋鑽石唔夠啊，咁我係想整個櫃桶嘅管理器。唔錯。咁樣就我將多啲擺翻喺度。好，插埋呢個頭。好，可唔可以咁樣？我睇下先。因為我裝咗個象紋嘅白刀劍。有啲漏，等佢一陣。冇得啦，翻嚟啦。都好咗啦，入咯。咦？都冇咁，而家又已經有啲嘢，啱啱卡得有啲耐。好，咁樣就做到個工具嘅轉造台。咁佢就可以整咁多嘢啦。呢個感覺好似少咗啲嘢嘅。咁我哋而家要用錘仔，所以咧我哋要整兩個大餅。好，咁石頭超多，要塞實嚟。好，咁啱喎，我啱見到呢度好似有啲木板。呢度木板，咦？好似有木板喎，我呢度。咁就得啦，因為咧就要用呢一個啦，就係嘅方便啲，總之整就係啦。啊，唔使用，唔緊要，整你先。好，呢一個，要撳。咦？我原來已經用一支，好，錘頭。咁我哋咧首先要一個呢嚿，一個頭，買一個大餅。咁我睇下有咩材料可以用好用啊！唔記得我塞唔去燒啊！好。咁唔穩定嘅紅石礦咧，佢可以合成啲奇怪怪嘅嘢出嚟嘅。當然就唔係青銅。我哋咧可以擺一桶啦。
抗啦。之後咧，我哋要塞翻入去佢啊。咁我要填嘅，所以要塞翻入去。